就挑戰大家嘅私隱嘅。癲癲 Choco 同埋 Claire 咧，我哋就同埋我咧就會將個答案寫喺張紙上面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就會撈勻佢。咁究竟邊個答案係屬於邊個咧？自己諗。冇人會知啦，自己諗啦，係咪先？試過最短同對方識咗幾耐就咧？哇！30分鐘。有冇試過同 followers 或者 subscriber？ 有，不過之後先知係 followers。有，食粉絲一定要㗎啦。男人好少 M 嘅有。又唔係嘅，咩要女王嗰啲咯，哦。要人踩佢嗰啲咯，個個都收過啦係嘛？踢我代佢啲嘢。有啊有啊一定有。 ATM 路都有啊。試過出街喺身上帶住啲咩玩具？咩鎖精鎖環？鎖精環係咪真係開到㗎？開到你開唔到㗎，永遠㗎。Hello 啊，我哋又見面啦，太好啦！我想講嘢，我講單嘢俾你聽。上次咧嗰條片過咗40萬撩，但係奈何黃標，原本應該有12000蚊廣告錢，而家剩翻400幾蚊。What？我連 Uber 你 Uber 翻都唔夠錢。唔係，你個 channel 仲喺度，我已經覺得 OK 㗎啦。冇錯啊，係賺咗。驚啊！偉哥係一個廣東話電影 YouTuber， 呢個台嘅片包括電影人訪問、影評同埋一啲彩蛋導賞短片。繼續睇片之前呢，希望你可以撳個 like、留言同埋分享。如果你好似我一樣咁中意電影，就一定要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幫手頂住個台啦。OK，我哋而家繼續去片。嗱，正所謂咧，成人電影都係電影啊嘛，係咪先？咁啊，所以我哋一定要有關港產片嘅嘢咧，我哋都一定要涉獵下啦。今次我哋又請到3位本地嘅愛情動作片嘅女主角上嚟同我哋傾偈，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Choco。 Hello， 大家好，我係癲。Hello， 大家好，我係 Claire。咁啊，今次大家見到有位新面孔啊 Claire 啦，咁啊歡迎你啦。我先問下阿 Choco 先問下個主腦先啦，我哋梗係要嗱嚟到第2季啦，今次講到明會露點喎。但係露點呢2個字又即係可以好多唔同傳譯㗎嘛？今次具體嘅尺度大概係點啊？今次具體嘅尺度咁一定係勁過上一次啦。我知你啲男人咧一定要新鮮感㗎嘛。露點顧名思義，即係露點咯，露係啦。其實大家睇 poster 都知嘅，我哋都唔使再遮遮掩掩㗎啦。可以話係完全一樣，就係同日本嗰啲 soft porn， 即係話打格仔嘅 soft porn 啦，嗰啲係差唔多個概念係完全一樣㗎啦。一樣㗎啦，其實。係啊。咁啊，貴哥都已經睇咗啦，我可以 confirm 證實呢一點係真嘅 ，OK。係啊，佢睇完之後即刻入咗廁所。跟住為免嫌疑係30秒衝出嚟㗎啦。咁係啊，有啊 ，OK， 有啊，你睇望一望個廁所。今季有幾多部同埋有啲咩主題啊？我哋有10套港式主題嘅微電影啦，題材啊，好多啊 P 又有，即係今次我哋會多咗上次係2女1男，今次會有2男1女，係啦，跟住有啲比較禁欲少少嘅系列，係咪啊？係啊，再加埋禁。睇住先，禁欲即係唔俾1個月嗰啲。禁住佢喺浴室。屌，咁點會叫禁欲啊？嗰啲唔係叫禁室咩？嗰類啦，禁欲。禁欲係另一個題材嚟嘅，大佬啊。OK， 類近咯，禁欲個 friend 禁室咯，係啊。跟住仲有我哋lesbian 啦，係啊，女係，跟住有啲浪漫少少嘅按摩師啊嗰啲題材。OK， 按摩師係男按摩師定女按摩師啊？男按摩師係主角喺度，係啊。咁我哋問下 Claire 啦，今次係新加入嘅成員啦。咁我係 Claire 啦，咁我本身係時裝模特兒出身嘅，咁平時影開啲泳衣啊、cosplay 啊，總之好 sexy 嗰啲衫啦。咁我就未試過真係全裸去拍嘢嘅，咁今次第一次就
有啲緊張咯，因為我係一來未拍過電影啦，二來又就係識得影硬照啦。但係因為我其實好耐之前咧，繪麗內未出道，之前我已經走去 send email 俾日本。係啊。但係點知咧，日本嗰邊咧就唔蘇我啊，係咪因為佢哋唔識睇英文咧，就識睇日文咧？咁跟住後來咧，繪麗樂真係出道咗啦。跟住我 send email，我 send DM 俾阿繪麗樂小姐，我就嚟問佢啊，你點解你成功咗，點解我失敗咗嘅？我有咩問題？我就直接咁問。跟住佢就答我你未夠相啊，你上你自然就得㗎啦。我以為佢真係你話未夠班添。你未夠相，你上就得。跟住我心諗吓，點樣就為之夠相咧？跟住唔該晒繪麗樂小姐，跟住翻屋企啦，跟住咪即係放棄咗啦。跟住你哋有一日就咁 DM 我，所以即刻重拾翻就話今次係一個機會嚟了啦。我話當年嘅夢想，咁幾年後而家先實現是但啦，去啦。哇！呢條片真係要踢翻阿繪老師，真係要踢翻佢。即係原來佢真係有正面地去激勵緊唔同嘅男女去面對自己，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咯。咁呢度有活生生有個例子咯，亦都真係完成咗一個咁嘅拍攝咯。受到佢嘅一個啟發。咁佢哋點樣說服到你啊？因為嗰下咧就導演話真係好適合嘅呢個角色，咁佢話同埋即係見到你唔好嘥咗 body 啊嘛，即係我一入到嚟其實幾個即係我哋阿 Choco 啊、癲癲都話咁我身材冇理由嘥咗佢㗎，咁跟住我又諗緊，即係大家都話趁後生做呢樣嘢，所以我就覺得係時候啦，我唔想等到我40啊50先走嚟後悔。係基本上唔係我哋說服佢，係佢自己說服自己。我哋冇說服我。總之上到嚟睇正路，唔係 KK 完就高㗎啦。係啊。OK，訪問就差唔多啦。我哋嚟緊呢個環節咧就好好玩嘅，我就叫佢做 Truth or Truth 嘅。好啦，咁下一 part 見。嗱，翻嚟啦，跟住我哋就第二 part 咧，我哋就玩個遊戲，就挑戰大家嘅私隱嘅。OK， 係啦，呢個 game 我叫佢做 Truth or the Truth。只有 truth 係啦，唔需要 dare 嘅。係。咁點樣玩咧？咁我就會問啲問題啦。咁癲癲 Choco 同埋 Claire 咧，我哋就同埋我咧就會將個答案寫喺張紙上面㗎啦。OK。咁但係咧，我哋就會撈勻佢，然後先至揭開出嚟嘅。咁究竟邊個答案係屬於邊個咧？冇人會知啦，自己諗啦，係咪先？嚟料咯喎！好啊！第一題就係問咧，你哋最癲試過喺咩地方？冇時間嘅 OK， 我會剪。咁我寫篇文出嚟先。寫好就俾我，係啦，可以唔接都得㗎啦。即係你最緊要係唔好俾其他嗰3位睇得㗎，同埋唔好俾我知咯。同埋留意咧，大家留意咧，開嗰個咧係我，唔係佢哋嘅，因為佢哋可能 friend 得滯咧，知道佢哋自己啲筆跡啊。好嗱，我就真係嗱，好 fair 嘅，好 fair 嘅，完全唔知邊個打邊個。好啦，嚟啦，第一個，呢個係寫住私家車外面門森林。私家車外，有人忍唔住，認咗啊！有人忍唔住，唔知邊個咧？自己睇，係啊，我哋唔知邊個，係啦。私家車外面，癲癲嘅肯定係，喺度扮晒嘢，癲咩啊？咩私家車外咩？唔明喎，唔明喎，癲癲嚟㗎。森林係點樣玩法啊？咁所以佢係私家車定係森林啊？跟住呢個車，屌架車可以去森林㗎嘛？睇食咗你聽啲。OK get 到。跟住呢個好悶嘅，呢個寫住飛鵝山。哦，其實係咪同其實好多人個飛鵝山係咯，好卡呢個都好。其實飛鵝山都有森林㗎喎。好，跟住呢個，哇！呢個仲悶，寫住公園兩個字。邊個咁悶大佬啊？大公園都有森林喎。係喎，有樹。冇咗做咩？冇咗做咩？邊個公園？咩啊？唔係我嚟㗎。咁你係咪都話唔係你㗎啦？梗係咯。有證據咩？呢啲樣係要整住。公園係咩公園啫？係咪啲細路哥啱啱放學嗰啲公園先？我撚知啊，都冇睇啊，靠佢唔到。
係香港公園。想陰鳩我，海洋公園哇！啊！呢個勁喎，寫住博物館喎。博物哇館咁多殘廁博物館入唔知邊咧邊一個博物館啊？太有 CCTV 㗎。我覺得簡直係開估咁滯。我哋啲戲要好啲啦， OK，嗯 OK。我哋啲戲要好啲啦。 Poker face，試過最短同對方識咗幾耐就咧？ OK。其實頭先嗰啲我都唔係好 sure，可能你真係扮得好。係。咁係咁樣先有個樂趣啊嘛！你究竟估唔估到我哋喺邊度咧？嗱，大家真係考演技我覺得。好嚟啦，第一張。我唔可以再偷笑。哇！30分鐘。你三條友。你可唔可以唔好望住我啊？成日都唔係啊，佢望晒㗎。哦，我即係你嚟㗎啦。唔係啊。呢個啲字跡極似我，講真。係4個鐘。 4個鐘，OK。合理好啊，悶啊！呢條已經係變成幾個鐘，個個都冇分別都4個鐘30分鐘，好正常。哇！好正常。哇，sorry。呢個有埋 location 嘅，一日係喺個船上面嘅船 P。我想知係喺架船上面定係落好咗大嘅有飯。我有興趣想知啊。會唔會喺個海中間啊？哦，即係喺船上面啦，浮台中間浮台啦！我見到有啲沙灘咧，有啲人喺咁你嗰次有冇感染啊？唔係，我都冇話係我，定係喺個香蕉船上面啊！跟住呢個係8個鐘，其實呢條好悶。總之大家都係短過一日啦，短過一日啦。係咯。好，下一題啦。有冇試過同外國人？如果有嘅，請你寫低一個國籍，其中一個國籍。我嗰個係貝爾諾斯係咩嚟㗎？剛果共和國香港。咩國嗱，好家嚟明顯大㗎？家嘅筆畫咧都係多過4、5畫㗎。OK。哇！呢個咩嚟㗎？喂，唔使寫詳細地址㗎邊，我冇人想知嘅詳細地址啊哎！呀，死啊死啊死啊！你哋睇到晒，死啊！冇人睇到你，冇人睇到你，冇人睇到你。冇嚇冇啦嚇！冇啦嚇，，真係冇唔可。以冇㗎。即係黐線，我真係冇啊！我見到咁多隻字我真係冇啊！都見到好多隻字屌喎，我都見到好多隻字喎，上面花呢碌咁樣。OK，冇。睇嚟大家都好少食同外國人唔係係咯我睇嚟大家都好中意扮死好多嘢。唔係個冇字都好多筆畫嘅，係咪？冇。啊！第4個。哇！呢個呼之欲出喎。泰國。唉，仲有邊個啊？唔係啊！我搞太先。下一題啦，有冇試過同 followers 或者 subscriber？有定冇嘅 ？Yes or no question？你係唔使寫個 followers 或者 subscriber 個名㗎，冇啊，冇啊唔使寫佢個名㗎。食 fans 呢啲真係不可原諒。都唔係啊，其實都唔係，唔好睇，係啦。都唔係幾不可原諒嘅事啊。其實我覺得，唔係真係咁講。我內心嗰句，就係咁真係好啊嘛。你都咁 fans，可能咁啱自己中意對象就係你粉絲。係啊，咁真係好我哋咁多粉絲係咪咩？係啊係啊！有咁你真係好 feel 嘛？咁仲要唔使解釋咁多嘢添啊！你知我哋做咩㗎嘛？係咪？嗯唔係最緊要係唔好第一下用嗰個身份去溝仔咯。我覺得嗯，第一個冇，肯定又係你啦。又係咩？又係我？你有嘅意思係頭先嗰啲有，我又冇。泰國嗰個係我嚟㗎。屌你！你唔係咩剛果共和國咩？你講話自己係一定咁講。第二個有，不過之後先知係 followers。咁講，可以咁講。我咩啊咩啊？你因為第一個衝出嚟嗰啲係有啲嚴
唔係我呢個唔係我，一定唔係我，呢個唔係唔係我，都唔係我，都唔係兩，都唔係，四個都唔係，邊個？係都得。都得死嘅。 OK， 好呢個啦，有食品師一定要㗎啦。哇！我覺得我最無辜喎呢題。咁你岌頭定零頭啊？我覺得我最無辜喎呢題。點解？我講咩都冇用，唔係先，講咩都冇用啦。唔係先，你講出嚟咧，一定可能會有人 cap 出嚟啦。有食粉絲一定要。哦，咁冇啊，咁我預咗㗎啦。大家佢做直播嗰啲一晚講幾千字，係咪幾萬字？有2個。咁即係冇啊，一定係你啦。我冇回應。OK，唔知點答。係咪先？玩得呢條，玩得你哋嘅都玩埋自己，啱唔啱啊？好，下一題啦。哇！仆街個個都有嘅，好正常啊，好合理啊。係好正常，我都係。好，試過最好玩，我叫最好玩啦，係着住咩衫？最好玩啊！最好玩啦，因為好難即係形容啊。最刺激咯。係呢最刺激係我覺得好玩定係條仔覺得好玩先？你自己。我覺得好玩。嗱，我咁樣啦，我再闊啲啦，都容許嗰個着衫嗰個係個男仔嘅，都容許，係都容許嘅。咩都笑到咁嘅咧？請問點解笑到咁嘅？大笨象內褲嗰啲？點解俾講中咗屌？哦，咁你唔使寫啦。唔係咁，你講你自己。我自己講你俾多我自己啲幻想我哋。好，講自己。我都未諗到我嗰個。佢畫佢出嚟好啦。呢條咧，我想認嘅。啊，不過係啦，我講我嗰個先啦。好啊我認嘅。好啊。我覺得我試過最勁係真護士衫，但係我點解想補充咧？因為其實係即係刺激啦，因為你唔係搞緊嗰個衫，你搞緊嗰個身份啊嘛。啊係啊。呢個第一，但係我想講件衫咧，其實弱智嘅，因為佢係長褲啊，跟住好厚嗰啲，你明唔明啊？即係診所姑娘嗰診所姑啲。娘哦。即係純粹係嗰個刺激在係嗰個身份，哦。個專業咯，係。嗰啲係實驗室嗰啲嚟嘅喎。唔係實質診所姑娘咯，係啊。着褲嗰啲咯。誒，我有呢個真會。係。好，哇，好悶！絲襪衫，哇！即真係好悶。係成件黑色嗰啲係咪啊？咩叫絲襪衫啊？屌，你先衝出嚟，哇！就係你衝出嚟先。我由心發問嘅呢個真係咩叫絲襪絲襪衫係咪嗰啲透晒成件？係咪嗰啲咩一個個窿嗰啲啊？啲衫唔好以為家姐係咪嗰啲咧就可以將個嘢？話你啊，係咪啊？係啊，黐線啦！我着絲襪衫啊，係咩隻絲襪後期睇出嚟啊？梗係唔得啦，紅標啊，黃標都算啊。穿窿嗰啲。唔唔係啲男人咧，好似剪爛嗰啲衫噶嘛，剪到下面嗰啲一個窿咧，個剪開嚟先。哦。即係點啊？你係男人，你唔係？知啊，即係中意自己親手咁樣撕爛。梗係啦，係嗰啲係啊，嗰啲係。哦。仲要數1、2、3，準備到啊！1，通常都係咁樣喎。嗱，點解係衫成身？會唔會甩埋個頭㗎？係咯。點解問我嘅喂？屌你！下一個中學校服嘅 standard 啦，standard 啦。但係有啲校服好核突嘅喎，但係中學即係香港。係咪 cosplay 短嗰啲先？我哋係玩身份，哦係啊，係。老師，我有問題，冇錯。我行唔到行。點解嘅？因為嗰張紙係咪你寫嘅？其實即係100% 還原到係邊個寫，我覺得根本觀眾係。好，下一張，你自己衝出嚟咁講事。你自己衝得最多嘅喎。哇！係喎，屌你！咩事？綠色連體衣，任何人。綠色嘅點解要？喂，呢個一定係佢。乜嘢先？乜嘢先？咁撚長，排除法係咪？唔係最長。即係嗱，你話玩個身份啊嘛，係咪？護士佢係任何人。護士校服、黑絲衫，我覺得都係一啲正常嘅玩法。綠色任何人，大佬係怪癖㗎啦。係咯，要靠個男仔嘅想像力咯。佢可以係任何人。唔係啊，我諗到個出行，佢可能係拍低片先，跟住之後再編任何真係嘢，綠幕啊，係啊，真係真綠幕。係咩？我唔知喎。
即係可能係幾位啩，即係屌低個 Minecraft 嘅人。可能係啩。你啲想像力幾好啊！係咪？你俾個禮服蒙面俠真嚟啊！我可以咩啊？禮服蒙面俠無論係邊位，我好想睇翻嗰條片，可唔可以攞翻出嚟？係咯如果有拍片嘅話，邊個啊？可唔可以攞出嚟啊？好下一題啦。試過出街喺身上夾插乜都好，帶住啲咩玩具？嗯，我就當然唔係我帶啦，係我女伴帶啦。你都可以帶㗎。咁我可以講真話先，我自己就未試過。O K，你兩位上次係同我講你哋係 M 㗎嘛？係啊係啊。我完全唔係，sorry。 O K，男人好少 M 嘅有。又唔係嘅，咩要女王嗰啲咯，哦。要人踩佢嗰啲咯，啊。個個都收過啦係嘛？係我代佢啲 M，有啊有係啊啊一定有一定有，ATM 都有啊，一定有啦。等等啊，禁肉嗰啲鎖，嗰啲叫咩啊？禁肉嗰啲鎖咯，即係啲啲有反應。貞操帶，貞操帶啊！貞操帶你都搞到出嚟，邊度有得賣啊？貞操帶上網上呢度咯面一定有。咩鎖精鎖環？鎖精環係係咪真係開到㗎？其實開到？你開唔到㗎，永遠㗎。喂，呢啲效果嘅嘢唔係唔做啊嘛？難得啲人都扮蠢咯，你咪俾佢扮咯。講啲咁嘢，好認真咁問㗎。好認真咁問。第一個浴室好 standard 呢度係，唔好扮慘啦個樣，唔好扮佢好核突啦，唔好啦。好核突。誒，好核突。係好核突喎，接受唔到。點可以搞錯黐線？點樣塞落去？大佬啊，點去廁所？白痴好唔掂。嘢打公室最字。大嗰個機會就係哦，有顏色添嘅，呢個係粉紅色嘅蛋，無線嗰啲都幾好喎。係佢入邊係冇講有冇着嘅，屌！唔着，唔着，可以保儲。暖咯。嗰啲叫暖咯。蛋，唔係叫蛋。哦，咁有冇着啊？係咯，有冇着啊？唔知咧。好，幾好玩，即係男仔玩呢啲咧都幾刺激。無線嗰啲咧，即係嗌緊嘢食，其實都一撳咁樣。係啊。假 J 口罩係咩嚟㗎？假 J 咩叫假 J 口罩？口罩係咪口罩上面畫咗條 J 啊？畫呢條 J 係咩？我個口罩入邊有條 J 啊，定係？哦，得你一個知咩事啊？我見過啊。咩即係有得賣嘅咩咩？流晒口水？係啩。我哋呢度有冇得係咪啊？賣呢樣嘢？哦，即係含住含住，係啊哦，咁講咩？一個香港人唔會講嘢㗎講唔到嘢㗎啦，應該。講到嘅。好。哦。又係點解嘅？喂，大家幾正嘅喎，有條狐狸尾巴嗰啲毛毛係啊係啊咧突出嚟咧就仲正。唔係，同埋我覺得呢啲咧係嗰種咧，人哋知但係又唔確定，嗰個 feel 喺嗰條 thin line 上面，即係啲人擺明知道聽到 wrong 聲㗎，係。擺明知啊，但係佢又唔會肯定係咁。係係我覺得係玩呢樣嘢。嗯。好啦，最後一題啦，同你哋 BSC 咧相當之有關係嘅，就係你哋睇 AV 嘅時候最中意睇咩情景？哇！情景情景啊！情景啊！雖然話寫多啲咧，都唔使寫到。切切切切。首先嗰日係幾多點啊？你又做緊乜嘢啊？最 FF 最興嘅場景係咩咧？哇！喂，唔好即笑啊，講啦。係咪你自己一㗎呢定要做啲效果，個？係咪你自己嘅先？我想知啊少。係猛男強嘅晚上，屌，仲唔係你？有浪漫海風沙灘。嗱，我見到冇啲咁嘅事。冇呢咁嘅事唔。係，大家幻想下先。係幻想下。係啦，幻想下呢一張係我嘅，係啊，個猛男就係你係咪？唔係我見到沙灘兩個字咧，我諗起森林嘅。我要講嘅係咁。哦，大自然嗰啲啊，係咪？中意同陽光玩遊戲。好，下一張哇！呢個時間停頓，被羞辱係個辱字係寫錯字嘅，同埋被逼嘅。哇！係咪
邊啲嚟嗰個？喂，點解你望住我？點解啊？點解你做得咁出色，你點解質疑我先？好，我哋唔係我有個突然間有個考試想考大家嘅。請3位寫一個羞辱嘅辱字。羞辱，你真係而家變咗呢個咩中文政治最緊要政治。嗱，我哋唔好 show 俾佢哋睇。OK， 總之你而家3位寫一個羞辱嘅辱字啦。死咯，大鑊啦！我哋唔好 show 俾觀眾睇，因為就即刻知係邊個。好似係咁，類似。唔知係咪咁喎？我唔講啊。唔 show 啊定係 show 啊？唔 show。唔 show 啊，咁樣咯，唔知啱唔啱喎？呢個寫咁耐，我知咩事啊？好，繼續。佢寫咗個羞字啊，但係寫咗個辱字啊，唔該對下個羞字係咪？都話冇俾觀眾知嘅，而家最尾又係知咗。你冇玩嘅癲。喂，唔係我啦，連個肉字都寫唔到出，咪就係寫緊錯咯。我寫唔撚到出嚟咪就係寫緊喎。錯咯。我連寫都寫唔撚到喎，錯都冇得錯，一定唔係我啦。我連一個字都寫唔到，大家知邊個啊？知㗎啦，係啊。大家估下咯。女仔俾人到高，哇！呢啲真係嘟到抽筋。俾人到高反白眼條仔要靚仔嘅。又聽仆街4張都癲癲嘅你嘅。要靚仔，佢括住條仔要靚仔。靚仔好緊要。反白眼你成日都做喎。起初唔願意，喂，夠啦眼神。最後變成願意，好舒服。哦，真係又係我啊！ 4張都係癲癲嘅。其實咧，差唔多啫嘛。咩逼咩時間停止，咩願意變成願意，差唔多嘢嘅。係係其實係嗰啲嚟㗎。差唔多嘢。嗯，你呢啲冇特別傾向嘅，咪沙灘咯。有要猛男，要猛男要猛男。係好啦，相信大家對我哋4位嘅理解都認識咗3好多啦。係啦，咁好唔好玩啊？好玩。好玩，有冇俾人踢爆過啊？爆晒啦！係咯，收個肉字都寫唔出。唔係我嚟㗎個，黐線！我個肉字都唔識寫，一定唔係我。哦，你連錯嗰個肉字都唔識。係啊，我連錯字都冇寫出嚟喎，對唔到，係咯，貨不對版。你梗係識得避啦，黐線好叻嘅。我唔係都唔聰明嘅。喂，呃晒嘅，呢啲通常呃晒嘅，可能就係我咯，就係我。嗯。啊，泰國又係我咯，泰妹咯。嗯。好，多謝幾位啦，俾時間你哋賣下廣告啦，好唔好？OK。好啦，咁我哋嚟緊咧 BSV 咧就會出 Sassy 2啦，第2季嚟嘅，所以咧你哋一定要多多支持啊！咁今季我哋嘅尺度咧亦都有 level up 到嘅，你哋想睇嘅嘢都會俾你哋睇。咁究竟喺邊度睇呢？就係喺呢個網站度登記做會員先有得睇㗎，好啦，最後記得訂閱鬼哥嘅 YouTube channel，同埋 like 同埋 share 啦。拜拜。